你想唔想試下參加喺日本神社嘅傳統婚禮呢？同中式有咩分別呢？甚至好多日本人都未試過體驗嘅喎。每一個儀式咧都充滿住千年文化嘅氣息，巴你意想唔到。咁我哋即刻嚟樂遊日本啦！大家好，歡迎翻嚟樂遊日本，係阿 T。今次咧就去咗宮崎2日1夜。首先咧就參加咗日本朋友喺宮崎舉辦嘅日式神社婚禮。第二日咧就去咗勁靚嘅醍醐神社同埋青島神社。咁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噶啦。呢一啲日式神社嘅婚禮咧，連日本人咧都未必有試過參加噶，所以真係機會難得，好慶幸可以參加一次日式神社嘅婚禮啊！而且我朋友咧最近都有做 YouTube 啊，所以佢都唔介意咧同大家分享下佢呢一個日本神社嘅結婚情況。如果想了解下佢哋兩公婆喺日本生活嘅情況咧，亦都可以 subscribe 佢哋嘅 channel 噶。咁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話咧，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呢個頻道咧係關於一啲日本嘅小知識，即係嚟旅行嘅小貼士同埋資訊嘅。好，咁我哋就開始。咁因為佢哋婚禮咧係中午舉行啊，咁所以我嗰日咧就要搭7點半嘅機。咁我嗰朝咧就6點幾已經搭的士去機場啦，因為內陸機嘅關係咧，咁所以只可以提早60分鐘先可以 check in， 咁所以6點半去到咧，咁就啱啱好啦。咁由福岡去宮崎嘅話咧，只要45分鐘嘅啫，仲快過香港去台灣啊！應該係我暫時嚟講搭得最短嘅一程飛機時間。眨下眼就已經到咗宮崎機場啦，搭一程 JR 之後就可以出翻嚟呢個宮崎站。站出邊呢個檸檬油桶咧，簡直係一個地標啊！因為時間尚早，放低咗行李之後咧，就去食個早餐先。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喺日本，如果你好早起身嘅話咧，係冇乜早餐可以食㗎。咁喺 Google Map 揾到一間開咗有幾高分嘅九州 pancake， 咁就入去試下先。咁佢呢度個 menu 唔止 pancake 嘅喎，仲有熱狗啊同其他多士。不過既然佢個名叫做 pancake， 咁就冇理由唔食下 pancake 㗎，係咪？咁鋪仔細細，但係個環境都幾清幽嘅。咁以一個早餐嚟講咧，其實佢都幾大份喎，有蛋啦，同埋好多沙律菜啦，仲有塊煙肉，咁填飽個肚都 OK 嘅。食過早餐，會合埋朋友之後呢，我哋就正式出發去呢個宮崎神宮啦。到達宮崎神宮之後呢，我哋就要去揾我哋嘅 friend 咯。打開對門之後呢，我哋就要換好鞋啦，着翻拖鞋呢，就去呢個叫做婚儀控室啊。婚儀控室係咩呢？就類似我哋嘅新娘房咁樣啦，不過佢就大好多，同埋係和式設計啦。咁佢喺入邊呢，其實係預備定結婚之前嘅準備嘅，同埋神職人員呢都會大約講解翻一陣嘅程序會係點樣噶，仲有準備定結婚用嘅道具啊，同埋話俾啲親朋戚友聽大約一陣嘅儀式程序係點樣嘅。咁因為原來佢呢一個儀式咧係早半個鐘開始噶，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佢哋已經開始緊，咁我哋咧都唔敢入去，因為我哋喺出邊咧已經見到佢哋一對新人同埋神職人員咧已經開始緊啲儀式啦，大家咧都已經坐好晒喺度，咁我哋又唔敢入去打擾佢哋啦，咁我只好咧喺出邊偷偷地咁樣影住佢哋，睇下情況係點啦。咁當時咧我以為呢一個已經係結婚儀式。咁我咪 miss 咗咯，好後悔啊！點解我哋唔行快啲去呢？咁樣，正當我哋喺出邊，大家喺度討論緊點算啊？點算啊？係咪佢哋已經開始緊婚禮啦？咁我哋入唔入去好呢？咁我又問啲 friend，其實係咪入得㗎？咁但係又覺得人哋已經開始緊，我哋又唔好衝入去阻住人哋咁樣啦。人哋已經有啲儀式咁樣咯，爹哋媽咪啊都準備緊。喺呢個時候呢，好彩 Auntie 啊，即係女家嘅媽咪呢，入我哋入去。跟住示意我哋咧入嚟啦，入嚟坐低唔緊要噶，咁樣，咁我哋先至放心咁樣衝咗入去啦。咁因為我哋成班都係外國人嚟噶嘛，大家都冇試過參與呢啲日式神社結婚嘅程序。咁好多謝 Auntie 咧叫我哋入去。咁我個 friend 咧新郎咧就會着傳統嘅服飾，就叫做 Monzuki Haori Hakama， 中文就叫做文婦御織褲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新郎着嘅。而新娘咧就會着一套叫做 Shiromuku， 即係中文叫做白無垢，就係象徵純潔嘅。之後先發現咧，原來頭先咧未係正式嘅，而家咧我哋大家浩浩蕩蕩咁樣出去咧，先至係一個正式嘅婚禮開始啊！喺神職人員嘅帶領之下咧，一對新人啦，同埋親戚朋友咧就分成2行咁樣排列嘅。咁喺呢個時候咧，神職人員都有講啊。
而家呢，我哋就正式進行呢個神前結婚式啊，所以由而家開始呢，我哋就開始同神明嘅溝通啦，同埋祈福。咁所以呢，我哋係唔可以影相啦，或者係拍片嘅。咁好彩呢，我朋友就揾咗個大會指定攝影師，就幫佢影咗啲相啊咁樣。咁我就問佢攞咗啲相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就等我同大家聲音導航。咁首先喺神職人員帶領之下呢，我哋分開2行啦，就出發去一個地方，就做一個淨身儀式。咁喺婚禮開始之前呢，神職人員呢就會用一啲麻啦同埋紙製嘅道具啊，咁呢就同新人同埋我哋呢啲參加者呢進行一個淨化儀式，就去除一啲污穢嘅氣啊。咁目的咧就係令到所有人都好純潔嘅狀態之下咧參加呢個結婚儀式，咁喺神嘅面前咧就保持尊敬嘅。淨化完個身心靈之後咧，咁我哋就再一次浩浩蕩蕩咁樣去到正廳嗰度，就參加呢個神前結婚式啦。我自己咧就第一次入神社入邊嘅呢一個大廳啊，喺入邊咧你會覺得好莊嚴啦，同埋咧好肅靜啊。之後主持人咧就會有一個祝詞宣讀嘅儀式，咁神職人員咧就會向神明啦宣讀祝詞，報告新人結婚嘅意願啦，同埋祈求婚姻幸福同家庭和睦嘅。咁佢呢一個祝詞咧，佢係用一啲古日語咁樣寫成噶。咁咧就好莊嚴啦，但係入邊嘅內容咧，其實我都真係聽唔明，因為佢可能嗰啲字咧係一啲古文嚟噶，好深啊，完全聽唔明。咁我唔知其他日本人聽唔聽得明啦，但係我自己就比較渣咧，就一定聽唔明啦。但係咧，你會感覺到咧，成個氣氛係好莊嚴同神聖啦。跟住咧就有一個叫做三獻之儀嘅儀式，新郎同新娘咧各自都要用3個唔同嘅杯，每一杯咧都要分3啖去飲嘅喎。咁呢個杯咧就有分細、中、大杯啦。3次嘅飲法咧就代表天地人嘅和諧。每一個杯咧就象徵住過去、現在同未來嘅承諾嘅。咁一對新人飲完之後咧，就到我哋親朋戚友咧都會有一杯可以飲嘅。我諗情況就係好似祝福我哋咁樣啦。飲完之後咧，新郎同新娘咧就要各自讀出誓詞。咁呢一個環節咧就叫做誓詞封讀。咁大致上咧就同我哋嗰啲我請在座各位見證差唔多啦，不過佢就用咗日文同埋一啲古文字咁樣去宣讀嘅，其實都幾難噶。咁大家都見到我個 friend 係外國人嚟噶嘛，勁多漢字咧，其實都真係好難。咁我覺得佢讀得晒咧都真係好叻仔啊！最後嘅儀式咧就叫做玉串奉奠。咁一對新人同埋代表嘅屋企人咧，就會將呢個玉串供奉俾神明。咁呢個玉串咧就係神樹枝綁喺一啲紙條上面。咁佢係一個同神明溝通嘅媒介嚟嘅。咁所以咧就可以表達到感恩同埋祈願啦。最後住持咧就會宣布佢哋2個咧已經正式向神明提出咗結婚嘅啦。咁之後我哋就離開呢一個大殿啦。儀式完成咗之後咧，同香港一樣都會喺出邊大合照咁樣。不過呢個背景就變咗喺神社啦。成個程序咧大約1個鐘頭左右啦。影完相之後咧，我哋就一齊去附近嘅餐廳嗰度食飯喎。有啲似我哋喺香港，如果結婚喺晏晝嘅話咧，就會有個 lunch buffet 或者係有嘢食咁樣啦。咁我哋就去一間餐廳嗰度食嘅。咁呢個擺酒方式咧，我諗人人嘅選擇都唔同噶。有啲人咧會夜晚擺酒店，咁但係因為我朋友晏晝喺神社噶嘛，咁所以咧就選擇咗晏晝一齊食飯啦。咁如果日本參加婚禮嘅話咧，我哋都會俾人情嘅。咁好似我哋平時喺香港，你都會做人情啦，係咪？咁日本咧其實佢都有特定嘅公價噶喎，正常咧就3萬yen，即係圍翻港紙1500蚊左右啦。咁佢呢度咧係直接入落去餐廳有個盒俾佢嘅，跟住咧就寫翻個名，好似我哋香港平時去飲簽翻個名咁樣啦。俾咗人情之後咧，我哋就上樓上嘅餐廳嗰度食飯啦。上到嚟仲有指定席嘅，仲有一張紙咧叫我哋寫翻10年後想同佢哋講啲乜。佢哋喺5年之後咧就會開嚟睇噶啦。咁食嘢之前咧，佢哋都會進場嘅。呢一個儀式咧就有啲西化，爹哋咧就會帶住女女入場啦，之後將佢咧交俾新郎照顧嘅。成長片段又點可以少呢？當然仲有切蛋糕儀式啦。呢個蛋糕咧真係食得噶。我仲想講咧，今次啲嘢食真係超精緻啊！直情好似去咗5星級酒店食 fine dining 咁樣啊！呢個鵝肝 risotto 咧勁正，又有大蝦、
呢個牛仲要煮得啱啱好，又腍又重肉味，唔知係咪宮崎牛嚟嘅呢？除咗結婚蛋糕之外呢，佢最後都有個甜品蛋糕仔，最後又點少得掟花球嘅環節呢？除咗女仔有花球之外，男仔都有西蘭花㗎喎。最後竟然俾小弟接到個西蘭花。最後想講啦，參加到日本嘅神社婚禮呢，真係機會難得，亦都好想祝福我呢兩位朋友新婚快樂，ご結婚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咁下一集呢，就帶大家去大戶神宮，咁佢係建築喺一個岩石入邊噶。仲有個特別嘅許願方法，之後再帶大家去青島神社睇呢個鬼之齊三版，仲有兩個特別嘅許願方法。想知點樣去玩嘅話，記得留意下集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記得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如果有啲咩意見呢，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想睇多啲日本最新嘅生活資訊或者係突發嘅事情呢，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嘅。有興趣嘅話呢，仲可以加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趣啊。好，咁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